In the sands of time, a fleeting moment touches deep inside. In the sands of time, unexplained is carved into my life. What's on your mind? In the sands of time, you've been through all with me. 大家多唔多睇舞台劇啊？我就唔算係一個狂熱分子嚟嘅，有得睇啊睇過啲啦。咁啊，從來咧幾乎未試過啊主動去買飛睇嘅。不過數翻咧，咦睇咗都唔少喎。咁啊呢一方面咧都要多謝我其中一個咧好中意睇電影啊睇舞台劇嘅屋企人啦。細個嘅時候咧，我係勁抗拒舞台劇嘅，覺得舞台劇應該係嗰啲咧懶係藝術啦，懶有嘢啦，乜都要諗餐死啦，行步路又慢啦，講句嘢又文縐縐啊，老老土土嗰啲啦，即係啊雷雨啊家春秋嗰啲咯。嗱，雖然咧我係未睇過雷雨同埋家春秋㗎。再加上啊，嗰時睇咗一篇明報介紹進念20面體嘅文章啊，當時咧都唔知咩係進念20面體嘅，咁但係應該同我心目中咧舞台劇嘅印象係不謀而合嗰類啦。咁啊嗰篇文章咧，哇，直頭咧加強咗我嘅信念啊！冇乜嘢咧，真係唔好去睇舞台劇啦。嗱，最深刻嘅咧就係佢介紹進念啊其中一次嘅演出啦，佢就話係從外國唔知邊個知名嘅劇團啊藝術家去啟發嘅演出，好簡單嘅，舞台上面乜嘢人都冇，乜嘢都冇噶啦，淨係得一嚿好巨型嘅冰啦，即係街市魚檔嗰啲圓塊嗰隻啊，即係未俾啊賣魚佬咧剁開一嚿嚿啊，成個櫃咁大嚿嗰啲冰啊，高高在上咁樣掛咗喺個舞台中間，做咩呢？等佢溶啊，等佢啲水咧滴落舞台上面咧，聽佢嘅滴水聲啊！咁做咩呢？咪就係成班人坐定定半個鐘、1個鐘，等嚿冰去溶啦，等啲水滴落嚟嘅時候，聽佢啲滴水聲咯。你聽到啲咩嘅話呢？啟發到你啲咩呢？就係咩嚟㗎啦！嗱，如果我係現場觀眾嘅話，我嘅啟發應該就係我喺度做緊啲咩呢？所以舞台劇對於我嚟講嘅話呢，哇，真係幾洪水猛獸㗎。不過我呢個好中意藝術嘅屋企人呢，不停咁樣游說我啊，叫我去睇舞台劇啦。嗱，未經官方正式記錄呢，我可能派咗成櫃檸檬俾佢都未定嘅。直至到有一次佢再問我啦，呢一次呢話佢好堅定啊，好有信心啊。佢話就睇一次啦，睇完唔好睇嘅話呢，我就以後唔再揾你嘅啦。信我，呢一次好嘢嚟嘅，重演啊，大製作啊，通俗劇啦，口碑好好嘅，唔會悶。其實好似睇電視劇啊、睇電影咁嘅咋，一次咁多啊！唉，好啦，就係咁樣就試一次啦。咁啊冇記錯咧，應該喺荃灣大會堂嘅嗰套叫咩呢？大家都好熟噶啦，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啊！哇！未開始做，坐定定等嘅時候咧，就已經好震撼噶啦！哇！乜個台咧同我想象之中咁唔同嘅咩？舞台劇唔係應該咩都冇嘅咩？咁多嘢嘅夜總會咁樣喎，好歌廳 feel 喎，閃令令嘅喎，已經同我心目中嘅舞台劇掉嚿冰落嚟滴水嗰隻咧，好唔同啦！哇！唱歌嘅喎，流行曲咁樣嘅喎，唔係嗰啲咩女高音啊、藝術歌之類咁嘅嘢啦。喂，又話啦，不原來舞台劇啲人可以咁搞笑喎，啲對白係咁精警喎，節奏好快、好輕鬆、好感人嘅喎。咁啊，當時咧我係完全咧唔識台上面任何一個演員嘅，咁但係嗰一次之後咧，我甚至乎係中意咗裡面咧幾個演員添啊，包括有蘇玉華啦、羅冠蘭、高漢文、馮偉恒。哇，尤其是係馮偉恒啊，佢直頭係咧我舞台劇嘅偶像嚟嘅，佢天生嘅搞笑功力咧好勁嘅，佢就係嗰種咧一句平平無奇嘅對白啦，其他演員講嘅話咧就真係平平無奇啦，咁但係由佢講嘅話咧係可以令到全場人咧笑晒嘅，即係好似吳君如嗰類啦，或者係鄭裕玲嗰類啦嚇，咁但係論演技咧萬能 key 咧一定就係羅冠蘭嘅啦。
馮偉恒嘅演正劇嚟講呢，就似乎係爭咗少少嘅。講真嘅，硬係覺得咧好似未夠喉咁樣啦。咁但係只要知道呢，話佢有份演嘅喜劇嘅話呢，我都會答應佢睇嘅。中意到佢點樣呢？哇！莎士比亞都睇埋啊！如果聽到莎士比亞嘅話呢，我應該就係拜拜唔睇嘅啦。咁啊嗰一年呢，香港話劇團嘅其中一套嘅重頭劇呢，就係莎士比亞嘅《仲夏夜之夢》。一知道有馮偉恒呢，即刻 OK 答應。佢喺入面個戲份啊，印象之中又唔算話太多嘅，飾演一隻小妖啦。咁但係哇，呢一隻小妖呢，就已經好搶㗎啦，每一次出場呢，都帶嚟好多歡笑聲嘅。而另一個記憶點呢，就係高漢文嘅一身裝束啦。我哋睇完之後呢，哇，都係好聖基摩爾啊，即係嗰啲貼身啦，類似啲黑色皮革之類咁嘅嘢啦，係好有型嘅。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另一個賣點呢，就係入面嘅歌啦。咁啊，當中3首嘅原創作品呢，更加係重中之重添啊！包括有我和春天有個約會，你為了愛情。孤燕嗱，頭2首咧就由女主角劉雅麗唱嘅。孤燕呢就係飾演 Bobby 嘅譚偉權主唱，譚偉權之後加入咗 TVB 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啦？呢一首咧其實係好好聽嘅，佢把聲好厚好靚嘅，有少少鼻音啦，咁啊有啲許志安嘅 feel 嘅。咁啊可惜咧呢一首歌就冇 hit 咗出嚟啦。咁啊至於劉雅麗2首咧就已經成為咗流行經典啦。咁啊當年去唱 K 嘅話咧，應該都好多人唱過㗎啦。嗱，嗰晚睇完舞台劇呢，喂，真係勁 high 嘅。睇舞台劇一定有嘅係咩呢？長刊啦、問卷啦，同埋宣傳單張啊。其中包括就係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嘅舞台劇 EP 啊。哇，喂，直頭呢，開心大發現啊！乜舞台劇原來真係可以咁通俗㗎喎。哇，睇寄埋個地址先啦，第2日就即刻出去買啦。咁啊，除咗3首嘅舞台劇原創作品之外咧，仲加多一首困倦啊！呢一首歌咧就係第3屆 CASH 流行歌曲創作大賽最佳歌曲嘅季軍作品嚟㗎。咁啊，睇翻張 EP 咧，1993年夢雲音樂劇場出品。咁啊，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咧，即係邊一年去睇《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嘅舞台劇啦。咁睇翻應該都係93、94年左右啦嚇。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後嚟咧就搬咗上戲院，係我真係用搬啊，因為其實都幾低成本，即係嗰期咧就好多舞台劇嘅古仔咧，就揾翻呢班舞台劇嘅演員啦，咁啊就再做一次，咁啊以一個電影嘅手法咧叫做啊，咁就錄低佢，跟住剪埋就變成咗一套嘅電影啦。相對地出到嚟個效果咧係有少少啊，即係睇舞台劇嘅，咁但係因為個成本低啦，咁而因為咧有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咧爆紅咗之後就帶 hit 咗一連串呢一類嘅作品，咁啊嗰時咧都有唔錯嘅成績嘅。不過最初咧我和春天有個約會擺喺戲院度播嘅時候咧，反應都唔算太好嘅。不過後尾咧就慢慢咧就煲下咧就爆紅咗出嚟啦。咁啊女主角劉雅麗咧都順勢都紅埋添啊。咁啊仲出埋唱片啦，重錄翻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同埋你為了愛情呢2首歌。咁但係其實咧重錄嘅版本咧，我覺得咧係冇咁好聽嘅。嗱，舞台劇嘅製作咧，相對地咧都係比較粗糙少少啦，甚至乎有一種咧業餘嘅味道嘅。咁但係正咧就係切合咗故事嗰個背景啊，係幾廿年前嘅夜總會啊、歌廳嘛，嗰種略帶少少嘅窩嘅感覺咧，係更加啱成件事嘅。你為了愛情咧，問題反而就唔算太大。咁啊，最大嘅差異咧就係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呢一個嘅全新版本啦。原版就比較慢一啲嘅，重錄嘅版本咧，哇，快咗好多啊！咁啊，相信咧係切合電台嘅播放啦，或者係怕太慢嘅話咧，普羅大眾未必人人都接受到。咁但係快咗，又好似乎即係冇咗嗰隻味道啊！再加上咧，劉雅麗把聲咧係比較低一啲啦，個 key 係沉一啲啦，厚啲啦。原版咧其實咧係更加適合佢嘅，佢係能夠唱出咧當中嘅味道嘅。咁啊，所以咁多年嚟咧，我都係比較中意聽翻咧舞台劇版本嘅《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啊！嗱，仲記得咧嗰晚睇完之後咧，我哋2個咧話開心到咧，真係好興奮咁樣離開㗎。咁啊，屋企人都問我就話：喂，係咪好睇啊？冇介紹錯啦嘛！咁以後仲睇唔睇？哇！我就好快脆啦，梗係睇啦！
咁屋企人個習慣咧就係每一年咧都會一次過買飛嘅，因為香港話劇團同埋中英劇團咧每次咧都會類似好似工聯會咁樣嘅，有一本書仔啦，就列晒佢哋咧即係嚟緊嗰一年會有啲咩嘅劇目啦，由邊個做啦，故事簡介之類啦嚇。你啱睇嘅話咧就一次過可以訂飛㗎啦。咁屋企人咧就唔會預先問朋友嘅，即係通常嚟講嘅話咧，佢都會睇下自己想睇邊一套，而每一套咧佢就會一次過咧係買2張飛嘅，咁啊到時再揾人同佢去睇啦。咁啊，自從我答應咗佢之後啦，咁啊佢每一次咧都會第一個就問我嘅，咁啊我唔睇嘅話咧，佢就揾另一個朋友啦。佢心目中咧都會有啲 list 嘅，咁啊有啲鐵膽喺度嘅，所以每次咧佢都會揾到人陪佢睇。咁啊，除非真係啲朋友好唔得閒嘅時候咧，冇人啦，佢就揾我咧去頂上嘅。因為佢嘅緣故啊，咁我都算係 keep 住有睇舞台劇啦，即係唔算好多，咁但係大大小小嘅劇團咧都有睇過下嘅。咁不過啦，自從佢慢慢少睇咗啊，佢開始越嚟越唔得閒嘅時候，佢唔買飛啦，就變咗我咧就幾乎咧冇再睇舞台劇啦。舞台劇依家咧越嚟越大眾化，係一件好事嚟嘅。不過因為咧大眾化咗好多啦，多咗好多咧好大眾化嘅觀眾啊，有時咧呢一啲觀眾咧都幾難頂嘅。我啊試過咧，即係最難頂一次咧，就係坐正喺我前面嗰位嘅女士啊。由開場開始咧，佢部手機係未熄過嘅，係未熄過啊！即係你叫佢咧，喂唔好用手機啊，熄機啦，諸如此類啦，佢係可以咧有本事咧係頭都唔會擰過嚟咧，應都唔應你噶。真係咁忙咁唔得閒嘅話，就唔好嚟睇舞台劇啦，係咪？咁啊最慘係咧，嗰啲職員又唔喺附近啦，根本想揾人求救都冇用㗎。咁啊就係因為咧越嚟越多呢一類咁樣嘅觀眾咧，咁所以搞到咧我都好冇癮啊！咁啊依家咧就我已經冇再睇舞台劇，同冇再入戲院差唔多咁滯啊！咁不過咧即係嗰陣時同屋企人即係咁樣去睇舞台劇咧，都幾開心，都幾值得去回味嘅。大家有冇類似嘅一啲經歷可以分享下？又或者你有冇睇過當年嘅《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呢？佢重演過好多次噶嘛？冇記錯應該第2次係喺荃灣大會堂啊！你會唔會喺現場啊？嗱，What's on your mind? In the sands of